大家好，咁我又拍片啦。咁今日又拍咩片咧？咁拍介紹片咯，都係咁真地嘻哈哈。咁今日咧，咁就介紹啲咩？熄咗風扇好熱添，係唔算啦，唔知你唔理啦，好快拍啫。咁就係咧，咁同學咧，因為我冇去書展啦，咁唔得，因為我家姐唔得閒同我去啦，所以我冇去。但係同學超有心嘅，我都冇俾錢佢，佢幫我買咗好多嘢咯。好多都好貴，我諗。咁好啦，小維持攞你出嚟介紹先下，就係呢堆啦，超多嘢咯。佢都唔知啊，都唔知呢嚿嘢喺邊度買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我哋逐個介紹啦吓。咁首先介紹呢個紅公仔先啦。咁呢個花咧係硬嘅，得冇乜特別啦，都係一個掛飾嚟嘅。好啦，可能我以後會擺喺度坐喺度，我遮住成嚿嘢，可能擺喺呢度。幾錯，唔錯，擺喺度啦。好，下一個，可能拍好耐喎呢條片。之後就呢個，咁大家應該好好奇係咩嚟㗎？咁就係佢喺呢度係寫住對住亞視貼紙套裝45張啦，一盒3種規格，每盒4盒。咦？點解咁裏面有買大陸貨嘅？我都唔知。係啊，先睇埋佢開過嚟。咦？開過嚟嘅，佢搞錯啊！算啦，我決定我介紹過嗰啲嘢擺喺度啦。之後就有呢個筆袋啦，幾靚噶。但係點解又係大陸嘢？搞錯。搞錯。裏邊又附送咗一個咩嚟？唔知。好啦，唔拆咗佢啦，有用先講。我都已經有個筆袋啦。好，下一個。呢個應該大家見過，我唔知有冇見過，但係佢又買咗盒俾我，唔知做乜鬼嘢咯。屋企有盒啦已經。唉，救命！好啦，下一個就係呢個麥當勞嘅唔知咩袋啦，我都唔知佢喺邊度抄翻嚟嘅，拉鏈又唔順。啊，得我唔拉啦，超好熱噶喎，咁俾我連風扇都冇開，想熱死我。就俾咗呢啲類似明信片嘅嘢啦，就係咁噶啦，係咁噶啦。哦，點解佢呢一排部電話嗰啲攝影技巧咁差嘅嚇？唔知。好，仲有呢盒就係生日快樂，全世界都想同你講親愛的喎，親愛的全世界都想，到底點解生日快樂定唔知咩？好，咁有好多張啦。好，下一個。就有呢啲小信封仔啦，幾靚嘅。唔知有幾多個？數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個嘅 ，OK 啦。咁我覺得最好嘅就係呢個宮崎駿龍貓嘅明信片啦，係咪寫得嘢嘅？係啦，都唔知點解佢淨係俾一張我，唔知，好靚啊！龍貓啊，好得意啊，叫龍蝦。同下一個，由於我同學咧就中意點講好咧？因為我同學知道我中意畫畫，就買咗啲學畫畫嗰啲嘅書俾我啦。咁真係唔明點解次次都買啲簡體字嘅俾我，唉，救命！咁佢仲要俾埋係電腦畫嗰啲，我都不嬲都唔用電腦畫噶啦，我部電話好知準咩？之後呢度有本啦，腰之繪啦，有麻雀嘅，有簡體字啦，點解要咁多？咁裏邊又超靚咯啲像，有隻鷹啊，又唔知咩藍耳翠雀，係咯，買咗4本啦佢足足。之後就仲有呢個，主要都係簡體字素描啦，啦，84蚊，佢應該好咩噶，好慈悲為懷咁買俾我啦，就呢個啦，人物繪啦，用簡體字啦，幾多錢啊呢本？43蚊啊，好抵噶咯，對於佢嚟講。咩嘢啊？最唔會畫嗰啲咯，呢個佢嗱，大家唔好誤會啊！呢個我琴日寫落去噶嘛，佢琴日俾我嘅。之後呢個就係今日介紹嘅嘢啦，拜拜。